梁國雄議員，主席，你又去做呢個環境局局長啊？咪源頭減廢係咪？人哋問你喂個終端嘅問題，而家已經咁啦，已經堆晒機啦，堆晒嘢啦，你就話我而家搞源頭減廢，咁你咪去做啊？黃錦星嗰份我咪俾票你咯。我禮拜五就問佢啫嘛，你有咩藍圖啊？你個藍圖幾時變做事實啊？阿哥，同你拗咗咁耐，你家居安老做得好咩？你社區做得好咩？你日間做得好咩？18區先揾到一個，18區先揾到一個肯制，而家先揾緊，你全部都係開空頭支票，係咪？全部都係問一，你即係舉一反三啊！問你第一樣服務，你話我3樣服務，你有做到咩？你有冇服務承諾啊？有冇啊？而家全社會就係問你個服務承諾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幾時可以做得到啊嘛？冇地，我去過粉嶺嗰個咩啊？嗰個係咪高球啊？高球啊，即係水壺村啊，高球啊，知唔知啊？牙內啊，嗰班牙內望過去啊，我望過都驚啊！如果打咗個波，去佢一棍拗落去，我去行去執個波俾佢，我都頭暈啦！你話大到幾犀利啊，哥？問你哋又講大話，又話哦簽咗約要若干年後先收得翻，而家人哋查咗例，12個月收得翻。你有？我問你啦，張局長，你有冇仔細考察過我哋啲小市民行過去覺得門高狗大，行入去都唔得嘅嗰啲會所？你有冇仔細去研究過？有冇同阿張炳良去研究過？政府得一個嘅啫，係咪啊？有冇同阿陳茂波研究過？3局研究過，仲有民政局4局啦，即係。競爭㗎啦，而家冇競爭嘅都冇㗎啦，呢個世界就為4局會師，你咪搞掂佢咯。咁你成日同我喺度講，叫你做呢一個全民退休保障，你又話我急嗰頭。你而家幾時做全民退休保障你都未知啊，哥，我都未同你計嗰筆數喎，係咪啊？喂，咁你唔可以咁樣做㗎嘛，係嘛？揚湯止沸不如釜底抽薪。而家你成日話俾我聽，話嗰煲湯好滾啊！而家咧，我揾火一次喺度潑啊，唔會辣親你條脷啊！你不如就攞走嚿柴啦，廢柴，攞走晒啲廢柴去啦，都燒到冇噶啦，好似你咁，燒到都冇噶啦，擺佢喺度，係咪啊？主席，我真係想問下佢，差唔多噶啦。佢有冇4局會診？你再排第二輪啦，好嘛？排第二輪啦 ，OK。我就舉手啦，冇辦法啊。你有冇4局會診先？好，唔該晒。冇點醫病啊？跟住咧就。